嗱，如果講接駁方式咧，唔使講噶啦，最好一定係 HDMI，然之後就行ARC 或者 EARC 呢個接駁方法都係一個最好嘅方式嚟嘅。如果講EARC 或者 ARC 嘅分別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如果你用 ARC 嘅話咧，如果我哋睇 streaming，都可以做到有 Atmos 嘅，因為streaming 嘅 Atmos 都係我哋講緊一啲有壓縮嘅streaming。咁 ARC 咧係可以做到啲有壓縮嘅 surround 嘅。如果睇藍光碟嘅話咧，咁就一定要用 EARC 啦。咁但係又咁講，如果大家係呢1-2年走去買嘅電視機或者三巴咧，咁都會有 EARC，咁問題不大嘅。啲朋友玩三巴咧都遇到個問題，究竟我將啲信源係駁去條三巴度啊，定係信源駁落電視機度咧？咁嗱，兩個方法咧都得嘅，但係唔同嘅接駁方法咧就有唔同嘅考慮點。譬如話，假設三巴掛牆嘅，咁其實如果最好嘅做法咧，應該都係先駁三巴先，因為如果你三巴掛牆咧，掛咗之後其實你係好難再插啲線喺個三巴背脊嘅。咁所以咧就先用晒三巴啲 input 咧就會好啲，因為我哋仲剩翻一啲空嘅位可以喺個電視機度啊嘛。咁啊，日後如果我哋加信源嘅話咧，就比較方便嘅。如果你三巴掛牆，就先插三巴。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信源唔多嘅，可能得2-3個信源，咁而你對呢啲咁嘅插線嘅又唔係咁熟悉嘅話咧，可能又調翻轉頭喎。你將啲信源插落電視機度先，然之後就一條 HDMI 線由條三巴嘅 ARC 插去電視機嘅 ARC， 呢個反而又可能係最方便嘅方式。所以咧，究竟去插三巴先定係插落部電視機先咧，都係好睇你對嗰個技術有幾熟啊，或者你嘅信源有幾多嘅。不過即係如果你話你都有啲認識嘅話咧，先插三巴咧就可能着數啲，因為三巴通常係之後再插咧都有啲難度。嗱，如果三巴掛牆嘅話咧，有啲地方要注意嘅。我哋最主要咧就係你要 make sure 到條三巴射出嚟個聲音嘅擴散角度可以去到隻耳仔。咁至於話係咪一定要離開電視遠啲咧？其實就唔一定嘅，反而咧要注意下電視機個深度，究竟個電視機會唔會遮住隻三巴向上嘅喇叭咧？嗰個就要特別留意一下啦。咁其實除此以外咧，就要留意嘅嘢就唔多嘅，最主要都係2點嘅啫，唔好俾嘢遮住條三巴發聲嘅位置，同埋條三巴嘅擴散角度係可以足以去到你隻耳仔個位置。嗱，三巴究竟短個電視或者長個電視咧，我諗可以咁樣講啦，即係當然有靚唔靚嘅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講話音響效果方面咧，如果係越長嘅三巴咧，理論上係會越好嘅個效果。最主要係個聲音嘅擴展啦，前面嘅擴散啦，係可以闊一啲，即係個效果係會出一啲嘅。嗱，一般人咧都會係座台三巴其實會多啲嘅。咁如果真係你要座台三巴嘅話咧，就留意下，盡量條座台嘅三巴咧貼住個台邊擺。即係話你條三巴邊咧就貼住台邊，咁就可以避免咗台面嘅反射聲啦。咁個對白咧嘅清晰度就會高啲嘅。咁如果你話唔得，我唔可以擺到台邊，一定要擺近牆或者近電視嗰邊嘅話咧，咁就最好都喺條三巴前邊咧就鋪翻塊布或者鋪翻條毛巾，就做翻少少吸音就會好啲啦。不過無論你係放喺台邊又好，或者放後啲都好咧。最緊要咧就係確定你條三巴嘅震盪咧唔會傳到去個櫃面。簡單啲嚟講啦，我哋睇下嗰條三巴本身嗰隻避震腳夠唔夠啦。如果唔夠嘅，咪喺下邊加少少避震膠啊咁咯。
嗱，如果生巴跟呢個超低音嘅話咧，其實最好嘅擺法咧就係你個超低音跟翻生巴嘅位置，即係放喺前面。咁因為你跟翻正面擺嘅話咧，其實佢哋嗰個delay time 就會比較接近啲。即係話簡單啲嚟講咧，嗰隻超低音同正面喇叭之間嗰個發聲嘅時間咧就會拉得近啲嘅。當然我哋都可以用個delay time 去校翻啦。咁但係最簡單嘅方式就係擺正面，就最容易攞到好效果。咁至於放喺左邊或者右邊或者正中，當然正中係最好啦。但係如果你放唔到嘅話咧，放左邊或者右邊咧個分別都唔太大嘅。如果個超低音冇辦法放到喺正面嘅話咧，咁有啲朋友可能放喺側邊啦，或者放喺後邊啦。其實放喺側邊同後邊咧，通常個效果都會爭少少嘅。咁如果你真係要揀嘅話咧，就後邊咧就好過放喺側邊，因為後邊咧我哋有機會可以挨到埋牆邊，咁我哋就可以利用埋個牆去幫手去提升嗰個低音嗰個輸出。因為一般生巴根嘅低音咧，其實個質量咧都唔算得做好高，而且個音量咧有時都有機會係問邊少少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擺正面或者擺背面係有埲牆嘅話咧，都會幫到手去提升個音量。咁所以呢兩個位置係最着數，係着數過擺喺你身邊。因為咧擺喺你身邊咧，如果根據經驗咧，擺喺身邊嗰陣時個音量好多時都係最細。咁所以你就唔好諗住係，喂，隻 subwoofer 擺側邊咁近，一定個音量好大。其實反而係可能會細。嗱，無線嘅環繞聲喇叭咧，即係對呢個生巴嚟講咧，其實就有一個幾唔錯嘅幫助嘅。最主要咧就係生巴本身都係啲嘢都係假啲㗎啦嚇，即係全部都係啲 DSP 做出嚟，冇一隻真嘅喇叭喺度咧，有一啲質感係會做唔到嘅。咁所以就最好有 surround 喇叭幫到手。咁但係 surround 喇叭咧，好多時亦都唔係好高質量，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就遇到一個音量唔夠嘅問題。咁所以擺放方式咧，我哋都係第一就係要嗰個上響喇叭個擴散角度可以射到隻耳仔啦，即係可能你要有啲傾角啊去幫手啊，耷低啲隻喇叭都唔頂嘅。如果你隻喇叭放得高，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盡量唔好放得太遠，因為surround 喇叭咧，通常都係比較細隻，咁所以佢哋嘅音量咧一般都唔係好夠嘅，咁所以就角度要中，同埋就係盡量擺得近啲就擺近啲嚇，或者有需要嗰陣時直頭拉低少少，就唔好放咁高都得，即係緊翻耳仔嘅位置。嗱，有啲朋友咧可能覺得個 Atmos 效果可能唔夠喎，咁啊諗下係咪將個 surround 喇叭拱上天去增加個 Atmos 效果啦？咁喺正常情況咧，其實都唔得嘅，即係就算你係用一個真正嘅7.1.4嘅系統，唔用生巴，你用呢一個方法去做，即係將4隻 Atmos 等喺天，然之後再將兩隻 surround 擺埋喺天，想增加個 Atmos 效果咧，其實都係做唔到嘅。反而咧就你將隻surround 喇叭擺咗喺天之後咧，其實會影響咗水平方向嘅走位。需要注意啲咩咧？咁我哋就揾一條生巴做住示範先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用緊一條 Sennheiser 嘅生巴。咁但係呢個調校咧，其實我都係講一個原則性嘅問題嘅啫，即係話大家要用第二隻牌子嘅生巴咧，個情況都係一樣。嗱，第一咧，我哋就要睇下佢本身有冇一啲特別嘅 3D 嘅功能啦。嗱，而家你 Sennheiser 呢個生巴有個 Ambient 嘅 3D 功能，咁我哋就會開咗佢啦。一般嚟講咧，如果佢有 3D 功能咧，雖然佢俾你刪，但係刪咗咧，多數都係傾向唔多點聽得嘅。咁大家可以比較下。咁一般嚟講都係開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會睇到有啲 EQ 啦。咁 EQ 就係如果我哋睇電影嘅，咁我哋可以揀翻啲電影嘅 EQ 啦。電影 EQ 之餘咧，佢哋有一啲內部嘅 setting 可以做一啲 EQ 咁嘅嘢嘅。咁一般生巴都有㗎啦。咁我哋EQ 嗰陣時可以着重兩個地方，第一就係啲對白嘅清晰度。咁我哋
嗱，如果好似 Sennheiser 簡單啲，佢有一個叫清晰度嘅。否則的話咧，我哋就可能喺啲中音啊嗰度去處理一下，即係我哋講緊1K 啊、3K 啊或者5K 啊嗰啲位去推多少少，咁佢嗰個對白咧就會清晰啲。咁另外就係低音啦，咁低音部分咧就如果你需要 EQ 你都可以 EQ， 但係記住一樣嘢，因為三巴個單元好細，當你推高個低音嗰陣時咧，其實係好容易我哋叫做懟爆個低音啦，即係可能佢會失真啊咁樣，所以就要好小心一路聽住一路教。仲有一個mode咧，我哋要留意下啦，就係我哋會唔會唔覺意開咗個 night mode 啦？因為開咗個 night mode之後咧，成個動態就會少咗好多啦。呢個記得刪咗佢啦。咁 voice enhancement 咧，最主要就係睇對白嗰度。咁啊好多時都會有一啲對白可以提升對白嘅 setting 嘅。咁我哋係咪一定要開咧？唔一定，你哋可以聽一聽先。如果你哋發覺哇開咗呢個對白嘅提升，可以令到個對白清晰啲嘅話咧，你哋就照開。另外咧，我哋可以睇下一啲 audio 嘅 setting 嘅。咁嗱，我哋 audio 嘅 setting 喺呢度會有一個 center setting 啦，即係話我哋校個中置部分嘅大細聲啦。咁一般嚟講，通常都會可能你想清晰啲嘅話，可能推大1個 dB 2個 dB 都唔定。咁另外咧就係亦都有機會有個 subwoofer 嘅 setting 嘅。咁啊因為我哋可以揀有 subwoofer 或者冇 subwoofer 啦嚇。咁如果有得揀嘅話，咁可能就個 subwoofer level 咧就可以喺度校得到噶啦。跟住落嚟咧，我哋亦都可以睇下個 lip sync 啦。個 lip sync 係咪會開咗做 auto 啦？咁開咗做 auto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嗰個聲同個話咧就會自動同步，咁啊唔使校咁多嘢，會方便啲。咁跟住咧，我哋會睇下啲 CEC 係咪開咗啦。CEC 即係話用 HDMI 嘅時候係咪可以 control 埋部電視機，跟住同開同關。咁我哋要開咗個 CEC 啦。咁呢啲都係一啲比較基本嘅 setting 嚟嘅。咁我哋有咗呢啲 setting 咧，咁原則上條 soundbar 咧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足夠好嘅效果㗎啦。嗱，一般嚟講咧，soundbar都有啲唔同嘅模式嘅。咁譬如話以呢條soundbar為例咧，佢有 music 啊、movie 啊或者 news 咁樣。咁我哋揀咗最適合嘅模式，譬如話我哋而家為睇Netflix，咁我哋揀個 movie 形式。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再入咗去呢個模式入邊咧，通常我哋都會有啲 EQ 啊，或者有其他嘅 setting set 嘅。咁而以我嘅經驗嚟講咧，一般嘅soundbar佢哋自己 default 個 setting 咧，其實都係會有相當唔錯嘅效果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咧，因為soundbar本身啲單元好細，佢哋永遠都係受制啲單元細，於是乎啲廠咧就用唔同嘅 setting 去令到聽出嚟嘅聲比較好啲。咁所以咧一般soundbar嘅 default setting 咧，其實都會係一個最容易攞到好效果嘅開始嚟嘅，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嘅。